跟住我條嗰個絲襪咪穿咗個窿，係咪先？咁鬼 sad 咩事？我真係唔小心啊！嗰陣時黑咩絲穿咗個窿窿，真係 Oh my God 啦！咁之後點樣啊？咪啲人望住你咯。我係啊咩啫？嗰陣就得我同佢兩個啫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嗰個小陳呢，佢就真係啊，佢一路喺度望住我喎，搞到你唔知啊！我嗰陣好鬼尷尬噶。你係咪自己搣爛佢啊？嗱，各位屋企人，咩亂噏24啫？你覺得佢係咪自己搣爛嘅？你覺得佢自己搣爛打個3字，佢自己刮親嘅打個4字，啊，睇下係咪先？你覺得佢自己嘅打個3？天然嘅打個4，你唔好估啊！你估啊你係咪出超必？你係咪出超必啊？扮晒嘢啊！整爛咗佢吓，專登攞張個台角係咁刮咁樣係咪？咁我點知道佢呢個質量又咁差咧？係咪先啦？呢樣嘢，咁你知唔知我嗰陣時我覺得好尷尬啊嘛？跟住佢忽然之間佢就攬住我啊！我佢居然仲用隻手啊扯爛晒。喂，等陣先吓。